第二季分注吸納港股，在這個整固期做這個收集的時候，有什麼行業特別值得關注，贏面比較高？我是樂觀了的，但剛剛聽你言論上面都說第二季會做得不錯，我看看你說得不錯的定義，即我覺得如果上到上去22,000、24,000、25,000已經不錯了，但如果你 expect 就說其實 不是升很多的，就千多點左右，不錯的表現就是說有機會整固，不會再跌下去，可以扭轉個下降勢頭，我就覺得咁樣唔錯噶啦。咁但如果你覺得第二季要講緊有個好唔錯嘅升幅，我哋幫你報仇啦，你唔使諗噶啦。我哋仍然講緊短線嗰啲報仇憂慮，唔會諗嘅。我哋之前講緊建曬做曬指示啦，係冇理由食咁大嘅跌幅。你如果要諗報仇，特別講過一年輸咗成年錢嗰啲啦，你起碼都要用一年以上或者三五七年嘅時間先至會諗報仇。咁但係個市的確我要澄清翻係 OK 嘅，收集期有現金應該要去買啲咩？其实主张是分散投资，总有很多不同 sector 去做。假设你做不到分散投资，我会大约讲个大约 concept， 始终港股上面有个很不同的地方，就是跟美股不同的。你有个好每只股份上面通常特别有些质素的股份，入场门槛相对地比较高。如果你的仓上面少过30-50万左这个金额上面，你这些位置因为你又要建长仓，你又没有太多选择的，你至多就是讲进取一些博7200。兩倍恆指向上，安全啲200就係講緊冇共幹息，就係博指數喺呢啲位置分住咁樣去見底，因為指數就做咗分散投資啦，咁你就只能夠咁樣去博嘅啫。咁但係假設我哋，你知我聽我過去一年講，我唔係好中意恆指個整體執倉表現嘅，即係個整體恆指個分布上面。咁但係如果你講緊涉及啦，係講緊個本去到50-20万以上啦，咁就有條件做分注吸納。其實如果你係分注吸納上面啦，有啲咩板塊要留意啦？有一啲我哋之前都講過噶啦，即係假設如果過一年你有聽過，係一早長線入咗啲新能源啊，或者講航運嗰啲啦，係繼續擺喺度冇問題，唔需要執走佢。但係呢一刻如果你建倉嘅話，我就未必主張呢啲啦，因為講緊而家市場第二季我哋講緊個焦點，好多嘢最壞時候已過，喂嗰啲嘢好到不得了嘅，就唔係最壞時候已過，唔會升太多，純粹就直播率問題嘅啫。但啦，再有機會炒上，我覺得係嘅。咁但係就如果呢一刻建倉諗啲咩，第一方面要買啲能源股，有啲咩883同1088一定要有。個主要個原因就係講呢一刻，之前講緊美國又好，中國都好啦，經濟向下行，個最主要風險係啲咩？能源價格通脹問題。咁你有翻啲能源股，咪能夠做到對沖咯。咁所以你起碼講緊個倉上，我覺得有 20% 係要買啲油股啦、煤炭股，以翻883同1088為主。主要就是講能夠做到財息見到高股息率、股值平，再加上能源價格高企，咁係好硬淨嘅。但係問題就係講緊你見呢個價位上面啦，成個第一季已經跑贏大市好多，升咗30-40%噶啦，咁咪唯有分注吸納咯。所以你唔會一注過喺呢啲位置上面咁樣去搏嘅，否則唔係唔得嘅，但係你要好高嘅風險承受能力咯，跌20-30%你要唔驚咯？咁你如果分散咗投資上面，你起碼講緊個影響力係冇咁大嘅。咁第二方面有啲咩咯？啱啱講緊你係搏緊啲。最壞事一已過，咁總會有啲辦法，呢個係最後先諗啦。另外一方面，我覺得今年講緊油價高企，我覺得係要買翻啲電動車嘅。呢個都係過去一兩個禮拜講緊電動車諗啲咩，諗比亞迪。咁如果你講緊進取啲嘅，做車新勢力都得。如果你個本唔多嘅，咪2845嗰啲咯。咁電動車呢個板塊其中亦都係講緊你需要可能10%-20% 左右 on prata 咁俾嘅一個主題。第三個一定要有嘅係啲咩？因為講緊個經濟，我哋講緊博嘅一樣嘢。博就是讲紧个经济只是出现一个放缓状况啫，唔系大萧条，唔系讲紧衰退状况。但前提个疫情一定要拜拜嘅，即系你讲紧个疫情一定要同佢挥手讲拜拜，要去翻到旅行，要有翻内需消费等等。咁所以要买啲咩啦？我就唔主张买餐饮股嗰啲嘅，太过高风险啦，个估值又咁鬼高。今年估值高嗰啲股份你一律都唔好谂嘅。咁但系如果你讲紧成个疫情后复苏概念上，有啲本地嘅收租股啦。航運股航空股，我覺得可以諗啦。咁甚至講緊內地旅遊嗰啲相關股份，1992啊，或者講780啊呢啲，我覺得可以諗。呢個亦都係講建倉上面比較重倉啲嘅，可能講20-30% 左右。咁正如啦，嗰啲資金攞嚟做咩啦？就係買啲高風險板塊，就係博啲最壞時候而過，嗰啲就打定輸數嘅。但係你要用長時間分注吸納咁去冚嘅，有兩個板塊要留意，就係講緊一定係揀最差嗰啲㗎啦。但我哋覺得就係、是，殺過落，有啲咩咪騰訊啊、阿里巴巴、美團嗰啲啦，你分住吸納第一方面係其中一個科網板塊，你要去諗。第二方面就係內房啦，我哋覺得買688、1109或者960呢三隻，你淨係諗呢三隻好啦，其他嗰啲跌得急嗰啲啦，你唔好覺得就一定冇事。咁所以我覺得就喺個
持倉比例上面，如果你有本，我哋就會建議咁樣去做。咁但係如果你講緊真係個資金唔多嘅，咁就唔好突然間夾硬執倉。你捱咗好耐嘅時候，你又繼續捱落去算。我哋講呢個建議啦，主要個大前提就係講緊過去一年有聽到係加多啲現金。我哋成日都叫大家揸多啲現金等咩？就係、是、等呢啲機會。咁如果有嘅時候，你咪可以咁樣去搏咯。咁但係如果冇嘅情況下，假設你有都多餘嘅錢去買嘅時候，我都係覺得圍繞住呢啲板塊，我覺得最主要就係分散翻個平衡。你見我啱啱講嘅冇一個板塊特別話要重倉去睇好翻，因為個市況現階段啦，距離脱險啦都仲有一段時間。你講緊真係講緊脱險啦，起碼上到25,000至叫做脱險嘅啫。呢一刻建倉搏啲咩就係純粹就係搏最壞時候而過嘅啫。嗯，即係譬如你頭先都即係提過好幾個板塊啦，咁啊，但係見到恆指其實喺低位就到依家就升咗兩成左右啦，咁你覺得會唔會有一個回調嘅位等大家吸納啊？定係話即係算啦，我哋即係而家現水平就有心儀嘅股份就買咗佢咧？係一定係有回調吸，所以我哋就主張分住吸納。即係如果講緊好老實，肯定 confirm 喂跌都唔會跌落去嘅時候，我叫你買曬佢都得啦。呢啲位置點解唔可以啫？即係雖然升咗低位升咗兩成，但係好多嘢都仲係平嘅。但係問題就係你明知就係過去呢一年而家市係政策市，但係如果你講緊有一注喺手先，跟住如果嗰陣時真係慢慢升上去，你有條件慢慢坐上去，越純粹你話講緊賺住嚟溝貨溝上去啦，唔係一件壞事嚟嘅。因為問題你就係做長線部署，但係相反地，如果你短線嘅話啦，而家升200多點，你問我追唔追啊？我真係唔知道。可能仲有機會突破22,400之前上個禮拜嗰啲高位，但係與此同時，突然間一個回馬槍，好似上個禮拜5、4、5咁樣回翻3、4、8點落嚟嘅時候，你又唔知點咁，所以呢啲市況咧，一定係唔適合短炒。我覺得短炒係難玩，或者我哋做一個禮拜做一次節目上面啲嘢會變得好快，你會唔會好容易打完止蝕先？咁所以我哋覺得就，如果你短炒嘅呢啲市況上面啦，咁一注過一定係後低買好噶。咁但係問題就唔知等到幾時，或者講緊落到低位嘅時候，你未必敢去買。要問翻自己過去一年嚟講，你 handle 到個市況？其實過去一年嚟講，個市況短炒啦，仲適合添，可以向下炒啊嘛。咁但係問題，如果大家都唔慣嘅時候，我唔認為突然間呢下子嘅改變會變成適合短炒。所以呢啲市況我哋強調比較適合做一個中長線部署。咁你中長線部署啦，就唔係諗邊個百佳至底價，邊個低位買嗰陣時候就一注冇事啦。相反地，你分三注去買，唔一定要價位噶。你逢月頭呢三個四月頭、五月頭、六月頭。咁樣分三注去買都可以係一個策略，咁所以就呢啲市況就考你功力嘅啫。咁我覺得如果你明啱啱講緊啲咩嘅時候，咁就係講緊你用一個分注吸納嘅形式咁去諗，咁就係最安全。咁但係當然話你諗下分注吸又要分散投資又要分注吸納，你涉及嘅本啦一定要多嘅。咁所以講緊我哋啱啱就強調，其實個結論就係呢啲市況你可以用一個本多中性嘅方法去冚一個市。咁但係如果你本身成手蟹貨啊等等啦，咁就分清楚自己係咩類型嘅蟹貨先啦。即係如果你揸住嗰啲騰訊啦。阿里巴巴呢啲係守埋落去冇問題，啱啱講緊嗰啲。但如果你揸住嗰啲係啲咩？譬如講緊阿里健康啊、京東健康嗰啲高位跌咗成差唔多80%-90% 落嚟啦。當然短線有得彈啦，但最驚係啲咩？當你長線買落去嘅時候，喂公司個估值又咁貴，個盈利能力又唔係好 support 到。當個市真係慢慢脫險嘅時候，呢啲市況咪繼續做，即係呢啲股份係跟唔到去升咯，未必話跌好多落去。驚就係驚緊呢一樣嘢。咁所以呢一刻。即係對於有蟹貨本身好多貨嗰啲人嚟講，呢一刻重要就係諗執倉。咁但係你係多現金嘅就可以建倉，我個角度就係咁咯。